喂，搞咩？OK OK OK。多謝你哋，多謝，love you all，thank you，喂，多謝大家呢個精心設計啊！喂，真係俾個 surprise 我，好多謝啊！希望今次嚟倫敦雖然係第一次我想我哋嘅演唱會帶嚟倫敦，我希望今次只係第一次啦。我希望以後每一次我嘅演唱會都可以嚟倫敦同現場嘅每一位觀眾我哋一齊嚟。好，呢個就係我嘅願望啦。好 ，OK， 好啊，喂，咁啊，俾翻個台我啊，好唔好啊？Thank you, brothers。多謝大家，多謝大家。